我覺得咧，一間學校可以走到20年咧，其實真係唔容易咯，都一定唔係靠運氣，係靠實力嘅。咁我自己小朋友都係 SEM 學跳舞啦，即係我可以感受到嘅就係咧，即係佢哋真係好用心去栽培小朋友啦，環境又好優質啦，咁同埋咧亦都俾到小朋友咧有好多演出嘅機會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啲加埋咧，都係令到學校咧可以20年來咧行得越嚟越遠、越嚟越大嘅，即係一個原因嚟嘅。所以我會覺得，即係如果有一啲好好嘅機會咧，尤其是啲咁大型演出機會咧，對小朋友嚟講，去建立佢嘅自信咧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。即係一般嘅途徑，佢哋未必接觸到呢樣嘢，從中去學習到可能書本啊，或者平時未必咁容易學到嘅嘢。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俾佢哋去建立佢哋嘅自信心，對佢哋將來無論係做邊份工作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成長咯。